食架船都喺度搖下搖下啊！哇，有海膽食啊！呢個車蠔嚟噶，溫柔啲。哎呀，呢隻大啊！呢個好吉㗎。呢個係啊。係啊。我唔係。好幼㗎呢次。係細。哇，海膽啊！呢隻叫咩啊？呢隻得唔得？我唔記得咗啊。海刺啊！唔係啊，呢隻。點啊？車蠔有海膽食，快啲上嚟啦！走晒嘅，越游越遠嘅。好多海鮮食啊！ I G 嘅。哇，好大粒喎，5蚊啊！大眼螺，蛋螺有冇？哇！大眼螺好多隻喎。有冇緊水啊？我仲要緊啊！大眼螺，誒，仲有呢隻塔螺啊！係咪開海膽啊？你好。你食完1個鐘頭後，我食。乾係比較叻啲嘅。黑色呢係啦，嗰個就得。呢隻靚，呢隻靚。哇！繼續沙蛋唔該，係咪開晒佢啊？Joanne，啲水好涼啊！我都覺得有啲凍。我哋呢班人，哇嚟啦 ！Hello，Hello， 頭觀到海啊！係啊，可以放到啦。離開荒島。應該抹乾個身好啲喎。抹乾身啊！抹乾身啊！唔好折親啊！大家唔係20年前㗎啦。我有幾隻碗貢獻下，屋企攞嚟嘅。呢隻海膽最靚啦！我哋係船上煮緊大眼螺，好嘢！好，唔該師傅。好啦，呢啲唔要啦。我食10隻。你游水啊？哇！呢個紋好得意啊，係咪啊？唔得㗎啦，你揾小白。 5大粒啊！乜唔係？睇下呢個幾大。火藥切好啦，可以開餐咯。我哋揸去碼頭。